Nói về báo cáo nữa Nhìn này, các nhà hàng đều có cửa cửa Nhưng mọi người rất bình tĩnh Trong đời, tôi đã nghe nói về báo cáo đầu tiên Tôi nhìn thấy 2 đứa trẻ đẹp đẹp nhỏ nhỏ Tôi hỏi chúng tôi làm gì

我入咗嚟呢個 shelter 啦，喺個酒店仔地牢咧，頭先影咗相。而家仲聽到另一個 siren 嘅嗰啲警號，咁嘅意思就係話第二次響咧，就即係話冇事啦，lift 咗啦。所有地圖都個圖都變翻曬白色嘅，嗰、那個成、那個、個烏克蘭嘅地圖咧又紅色，一格格咁變翻做白色。都聽到而家呢個呢個。這個 响号，哇！嗰度仲有人结婚添啊！见到啊，<laughs> 一切如常啊，对佢哋嚟讲。但系头先个诶、呃、识咗红十字会一个人咧，佢就又系匿咗喺嗰度下边咧，间酒店仔嘅地牢。诶、呃，佢就话星期一二啲飞弹飞到嚟呢个城市咧，就喺外围啊。因为星期一炸咗一轮，星期二又炸一轮咧。

同明爱服务对象呢批年轻人讲嘢呢，<laughs> 就唔可以坐定定喎，宁愿呢先玩熟咗，喐下先。咁你估我教紧佢哋玩紧咩呢？冇错 <laughs> 啦，就一二三红绿灯嘅。燈 <laughs> 但系佢哋呢，有啲人都识得游鱼游戏入边嗰个木头人嘅游戏啊。咁啊，佢唔系好知道要拍嗰个背脊之后呢，就要斗快走佬嘅。 인섹터 환입. 1 아. 또 而啱先帮啲小朋友讲完嘢，翻去六点九附近，喺明爱中心附近咧，我第四次警报咯，今日头先先解除咗，今日第四次啦，我啊都几严重啊，今日咁啊，不过街道啲人都相对、呃、安静嘅。喺马里乌波尔嗰度咧，曾经俾被,被炸过明爱中心，死咗两个同事。 咁呢度啱啲規矩就係一有警報咧，就要離開世界中心嘅，就去隔離聖堂嗰個地下室嗰度去做一個 shelter 啦。咁點咗翻到嚟門口我咁都冇得入嚟㗎。不過夜啲又要出去嘅喎、哦，七點半又有另一個誒講、呃、座安排咗嘅，同咁變咗唔知點咧。咁睇下第四次係煩啲嘅。

Ja na wizji dalszy pracowali. My po prostu ich zaczynamy, podumawiamy, co z nimi można zrobić, czy trzeba, co z nimi robić. to zaproszę wszystkich na wizje, rejestrujcie się, i na wizji my dalszy pracujemy. Ile? Tim chìa gà mắt, tim chìa gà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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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đi gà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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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多人走喎、哦，點解你嚟呢？喺呢個時候你嚟呢？打緊仗，你點嚟得到㗎？誒、呃，你中意我哋啲乜啊？誒、嗯，中意食乜嘢食物啊？誒、呃，成大半個月住喺度，做咗啲乜嘢？咁喺下幾集咧，我就會逐一介紹俾你聽。我原本只係預咗去嗰度做乜都做下嘅，即係送下物資啊，洗下地啊，揸下車送貨乜都得，幫得就幫。 但系呢次去乌克兰咧，竟然成为咗我一生里边最丰富嘅、有满满嘅感觉嘅其中一段重要日子，系超乎我想象嘅一次旅程。今日系圣诞节后嘅假期有好多人咁啊，特登喺度拍一下呢段，俾啲乌克兰朋友睇下香港嘅情况。 最近乌克兰总统喺美国国会演讲，佢话呢一场战争唔只关乎领土，唔只关乎乌克兰人或者任何其他国家嗰度嘅生命、自由同埋安全。呢场斗争将会决定我哋嘅子孙同埋佢哋嘅子孙将来生活喺点样嘅世界。面对黑暗同逆境，乌克兰仍然焕发住生机，我哋冇被吓到。 世界上任何人都唔應該被嚇到嘅。烏克蘭人贏得咗呢場勝利，同時激勵住全世界。冇錯，我哋冇被嚇到。世界上任何人都唔應該被嚇到。今集咧主要用一兩日嘅例子去講，每日有警報嘅生活係點嘅。喺兩三次要匿入去啲地牢之後咧，我都開始咧，而響警報咧就走去街外邊 誒唔、呃、想再悶喺入邊啊！周圍啲人都係正常生活咁嘅，我就話俾啲朋友都知，係話而家我喺烏克蘭咧，所以我都變成為勇敢嘅啦，就好似嗰兩個後生仔所俾我睇到嘅一樣。我哋冇被嚇到，世界上任何人都唔應該被嚇到。各位，如果你中意呢個短片咧，好歡迎你。 撳 like 啦，或者係 share 啦，分享俾你嘅朋友，亦都可以最好咧就撳埋下邊呢個誒 subscribe 嘅訂閱制啦，紅色嘅掣咁就免費訂閱，撳埋嗰個小啷啷咧就更加會有新片自動通知你。